你唔覺得 Mini 就係咁嘅咩？好似每一部都係一個人嘅啫咩？對於我嚟講，其實 Mini 係一種 culture 多過係淨止係一部車。我哋今時今日仲係覺得呢一套係好好用，仲係繼續用緊咯，承先啟後。係啊，所以呢部嘢係真係有開創性、突破性嘅，真係影響好大嘅。開晒頂咁樣，嘈喧巴閉啊咁樣，我哋喺度唱歌、引吭高歌。唱歌唱到冇嘢唱嚟，校歌都唱埋出嚟。今日我哋要測試嘅犀利啦，就係被譽為20世紀最有影響力汽車排名榜第2位 Mini。咁第一位係邊個？Model T 揾到你都唔識揸噶啦。係啦，大家見到呢3部車咧，就好多謝 Mini 會咧，就安排咗呢3部好特別嘅車俾我哋試。阿父，你想試邊個啊？我一部都未試過。咁既然我企咗喺呢部 Estate 隔離，就佢先啦。OK，老 Sir 咧？我中意黃豆先生款啊！我以為你中意呢部添。呢部型啲。咁好啦，我揸呢部啦。點啊？第一次接觸 Mini， 點解你一揀就揀架 Clubman Estate 啊？因為我坐咗佢隔離。喂，好多人可能搞唔清楚 Clubman 就一定係以為所有 Clubman 都係對開門嘅車尾。其實就唔係嘅 ，Clubman 可以係 hatchback 嚟嘅。係。不過如果係對開門一隻好似舊嘅 Countryman 咧，就係叫做 Clubman Estate。就係我哋而家揸緊，而家我哋揸緊呢一部啦。即係如果你係認識寶馬集團嘅 Mini 咧，係 Clubman 就一定係對開門啊嘛。係啦，係啦。Classic Mini 世界就唔係嘅。係啦，我哋現場仲有另外一架，嗰架真係 Clubman 啊，其實同阿 Mini 係差唔多樣嘅，都係 hatchback，都係 hatchback 嚟嘅。咁嗰架就有啲特別係 Sprint 嚟嘅。Sprint 即係話降低嘅車身，所以嗰架車泊埋去普通嘅 Mini 嗰度咧，好似小矮人咁啊。嗰個係鬥車版，而我哋今日見到嗰架仲好特別咁，佢車主鋸矮咗成個車身，即係我都未聽過，唔係撈低個車喎，而係將成個車殼上邊即係車窗以上嘅鋸咗2寸，車窗以下嘅再鋸2寸。但係因為佢咁樣做法咧，相應好多嘢要改過啊。係啊，即係個 engine 要撈翻低啦，啲風扇又要撈翻低，水箱又撈翻低，連個玻璃都要搞過㗎，好大工程。佢都話係搞咗好耐，咁亦都係好明顯好有心機啊！呢架好似最快，我哋今日揸咗幾架。係啦，其實馬力嗰啲咧，咁多年嚟嘅 Mini 又好 ，Clubman 又好，即係有好多變動啦。其實係，大家睇翻個 spec，我哋盡量揾翻啱嘅 spec 俾你睇㗎。但係呢架車改動過嘅嘢咧，係更加偏向賽車嗰邊嘅。譬如個波箱就係一啲 short shift 啦，係啊，仲有就係波箱裏邊啲齒輪都係用啲賽車級數嘅齒輪啦。太我覺得係快咗，頭先我都揸過。即係呢架車副偈俾到你嘅力啦，係爽咗。個動態咧都係緊湊啲嘅，緊湊啲啊。另外嗰啲你可以 chill 啲嘅。係啦，因為理論上呢架 Estate 咧個成個車身嗰個剛性啊，同嗰個堅硬度啊，係比唔上嗰啲 Mini 嘅。不過當然舊 Mini 都唔係好硬嘅。其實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呢架車其實嗰個蛙佬彈弓係硬啲嘅，因為佢鬥車啊嘛。仲有就係個 cam loop 咧係有少少唔同咗，但係唔係一啲好快嘅 cam loop 嚟嘅。OK，所以你頭先3波慢慢行，俾油嘅時候有啲好似唔係好去。而家好低轉啊，千唔轉啊。係就係咁啦，就係咁啦，就係咁啦。係嘛？係啊，即係個蛙佬彈弓硬，個 cam loop 又稍為有啲唔同嘅角度，又唔係好惡劣嘅，即係又係嗰句咯。你自己買得呢啲嘢裝得落去，你就享受佢另外一種俾到你嘅嘢啫。冇錯，要 keep 住啲轉數嚟踩，咁佢嗰個興奮嘅程度就高好多。又係 close ratio， 又係 quick shift， 仲要係賽車牙，係有啲難入嘅。係啊，但係你唔覺得 Mini 就係咁嘅咩？好似每一部都係一個人嘅啫咩？就係咁 personal。係啦，即係你有你嘅玩法，佢有佢嘅玩法。係啦。因為對於我嚟講，其實 Mini 係
一種 culture 多過係淨止係一部車，即係講緊 classic。係。你純粹以一架車嚟計咧，我揸落去嘅感覺就係我個空間縮小咗好多，但係馬路擴闊咗好多。咁我呢種身形咧，其實揸呢架都還好啲。係。頭先揸架木咧，我係好多位都頂腳㗎啦，但係架木其實再 open 啲嘅。咁可能係啲擺位上嘅嘢啦。咁我頭先亦都試過咧，係做唔到 heel toe 嘅，因為我隻膝頭一遞起少少咧，就頂住咗大盤啦。係啊，咁我純粹覺得，咦 ，mini 呢樣嘢出到嚟，其實佢未必真係喐，當然過癮啦。但係純粹睇咧，都已經係一件賞心悅目。我哋頭先見到嗰啲會員咧，同阿會長啊，成班，佢哋就喺度吹水咯，講下啲車咯。即係其實大家都識咗咁耐，玩咗咁多年，都仲有好多嘢可以傾，仲有好多嘢講。其實 mini 已經係一本好厚嘅書，特別係呢幾廿年嘅發展落嚟，好多嘢嘅轉變同改裝同 upgrade 所有嘢，其實我哋真係唔係專家嚟嘅。我哋梗係唔係啦，我哋都唔係呢個 culture 嘅人。係啊，即係你叫我揸一部出街一次半次，我覺得 OK 嘅。但係你叫我咁屈住喺呢個空間做一架 daily，我做唔到啦。但係你係呢個 culture 嘅人，你喺呢個圈入邊嘅人，佢哋真係可以咁樣噶嘛？係。不過事實上咧，而家好多朋友買一部 Classic Mini 嘅，都唔係日日揸嘅。係。即係真係出嚟禮拜六日出嚟超下嘅。係。而呢部係唔單止可以超嘅，呢部可以飛下。都幾快嘅呢部嘢，個加速感咧。今日我哋其實試車就冇真係好激烈咁試啦。梗係冇啦。始終都係 Mini 會朋友啲車，咁同埋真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即係一部 Mini 係一個人嘅啫，只係屬於一個人。我哋都要啲時間慢慢去適應個波箱啊、個腳位啊、開門啊、閂門啊，連安全帶都要適應啊。呢個扣唔扣到啊？我可以扣到啊！我教你啊，好似咩都要教嘅，係所有嘢都要教嘅。係啦，咁仲有每一部望落去，當然除咗樣唔同，譬如連個 MAR S 化油器有啲唔同嘅喎，即係太多學問喺裏邊，我哋唔識講啊！我都唔求今日係咩試車啊，我純粹體驗下架車，我真係純粹出嚟感受一下嘅啫。但係你感唔感覺到呢一部 Clubman Estate 呢副引擎曾經係揾嚟鬥車嘅引擎？你講開鬥車咧，係啊，我例如睇 Goodwood 啊，嗰啲 classic 嘅 mini 賽咧，我係覺得好好睇嘅。首先兩樣嘢嘅，一咧就係埋身肉搏，係你而家。現代嘅賽車係冇埋身肉搏㗎嘛，一撞就完㗎啦嘛，因為大家爭嘅係講緊0.幾秒，即係你一個小錯誤就完咗啦。咁但係嗰啲係你肯搏，你可以追唔少時間。你一錯，你又俾人追咗唔少時間。咁大家都好有機會，例如我排緊第7，我可以真係搏一搏可以搏到第1。係啊，咁嗰啲埋身肉搏就好好睇嘅。同埋嗰架車喺 control 與 uncontrol 之間嗰啲動作咧，咁係現代賽車冇嘅。好多時候咧 ，Goodwood 嗰個賽事咧，你見到 Mini 挑戰啲5、6千 CC 嘅美國車，係啊，好好睇㗎！一到直路 Mini 又俾人綁甩，係啊，一到彎路 Mini 又追翻喎。係，但係佢個動作係哇，好似好拗教，但係其實佢又做到嘅。嗰啲係真係好得意嘅。咁今日都叫一嘗我嘅少少 checklist 啊，剔咗一個剔，即係我都入行10零年，都未揸過 Classic Mini，今日剔翻呢個剔啦，咁都係好開心嘅件事。但係3部你都揸過㗎嘛？係啊。你最中意邊部咧？最中意架木。又話揸得最辛苦。係，但係嗰個 feel 係其他車冇。係真係冇啊！係其他車冇。即係消失咗㗎啦，呢樣嘢。但係你唔會買咯？唔會啊！呢啲咪等於人哋個仔咯，玩下好。或者嗰時澳門可以租下車，揸一日半日，又幾開心啊！嗬。哎呀，我唔中意澳門揸車，不過如果有機會揸木，可以諗下。我真係好中意你做呢種動作，我覺得你咧一嚟行 cap 嗰啲咧，你特別我啲動作咧，我響太添。
響胎，話俾個車主聽先。佢好開心啊，仲響到胎喎，仲得啊，仲得啊，老而彌堅啊！呢架算係比較真係靠近早期嘅 Mini 啦。我哋聯絡 Mini 會嘅時候係其中一個最大嘅要求就係、喂，最好揾部最舊嘅 Mini 俾我哋啊，睇清楚啲嘢啊。係啊，所以你見到個門咧，都個門膠仲喺出邊嘅。個 stopper 佢改過嚟啦，之前應該係一條皮帶嚟嘅，佢而家改咗金屬啦，乜都冇啦呢度，簡單到不得了。但係就呢部嘅感覺，我自己頭先揸過我就好強烈啦。係啊，係嘛？即係點解我諗都唔使諗就要揀呢架咧？係。佢呢一架係原汁原味得嚟咧，佢又係當年嘅高性能啊！即係冇改裝喎，係胎都係幼胎細碌喎。係啊，咁係孖級，但係咧就係好細嘅孖級喎。係你睇個軚盤大到成個面盤咁樣。呢架據我所知係當年一啲 homologation 出嘅車嚟嘅。即係得1000部嘅啫。哇！係啦，當然歲月個關係啦，好老實，好多嘢都唔係話真係 exactly，真係完全一模一樣嘅啦已經。即係譬如頭先你見到我哋打開引擎蓋，見到個點火都改咗㗎啦。有時候玩啲車就係咁樣，唔係話你唔想追翻最 original，係追唔到啊！你想俾錢都買唔到啊！今次真係認真咁樣打開成架車啲引擎睇下咧，真係 compact 到不得了。個水箱風扇擠埋一邊。其實就唔係一個幾合理嘅設計嚟嘅，喺個空間運用上面就好 efficient。係一邊係把風扇啦嚇，另外一邊係有個幾粒子喎。但係個幾粒子駁喺邊度咧？就駁翻入部 engine 入邊嘅。係。咁呢個好奇怪嘅，因為我哋見慣晒啲幾粒子咧，都係一邊入動力一邊出動力㗎嘛。係。但係你見到佢咧係入出都喺嗰度。而且冇一個唔係話兩條軸喎，得一條軸嘅，即係同心軸嚟嘅。係。個內圈出啲動力出嚟，經過幾粒子之後咧，入翻去個外圈有隻牙就落個波箱度。所以咧。我今日有啲眼瞓，你知唔知啊？文點解咧？我琴晚睇張圖睇到2點幾鐘我都唔明，都唔明，研究咗好耐。咁結果我估，應該嗰隻牙應該係生牙嚟嘅，應該係咁樣落去嘅。我相信應該係咁，大致啊唔肯定。今日問翻啲前輩咧，咁啊原來我嗰個估計係對嘅。OK。啲 compact 嘢做到咁盡咧，當然係有啲嘢會唔完美㗎啦。係，即係譬如佢波箱係同個油底係擸埋一齊嘅，係共用一啲機油嘅。哦，咁呢個咧令到佢先做到咁 compact，但係亦都會引申一啲問題啦。因為 N 展需要用嘅油咧係要稀嘅，有流動性嘅，帶咗啲污糟嘢嘅。係啊，係嘛？波箱需要用嘅油咧就係齒輪與齒輪之間。大家咁樣互相擠壓咧，佢嗰個要做潤滑保護嘅，即係目的都唔一樣啊，算係啊。咁你有咩油可以滿足到兩個？係咯，有咩油咧？要求咧，咁啲前輩咧就講話，我一路以嚟咧都係用啲礦物油啦，佢嗰個黏度係冇咁稀，咁咧就可以滿足到部 engine，亦都可以滿足到個波箱啊。但係今時今日咧，礦物油好難買啊！齒輪咧就係咁衰格嘅，滑得就係唔得。你記唔記得我上次同你講過我嗰架車嘅波箱啊？係啊，貪得意啦，越換越靚，越換越貴。係啊，你講過。結果換完之後咧，轉波咔咔咔咔，死死地用翻啲 High AC 油就冇事啦。係，你講過係啊，講緊佢嘅 IS 啊。係啊，因此咧，其他車廠去學佢呢一種橫置 engine 咧，咁就都係將個波箱獨立處理，可以用翻自己適當嘅油。係，佢為咗呢個輕鐵車嘅工程技術啊，指明咗方向。係，有個加實多嘅罐喺度。如果你裝緊油又細罐得滯喎，又穿咗窿喎，個嘴又係啊，搞乜嘢啊？係 engine 嘅透氣喉嘅油壺嚟嘅。engine 燃燒嘅時候咧，咁佢有啲熱氣咧入咗個燃槽度啦，會有啲有害嘅氣體走出嚟。係啊，咁嗰啲氣體走咧就以前冇管制嘅，周圍走嘅。係，即係令到成個環境咧會污染。所以各個國家嘅政府咧都紛紛立例啊，就係要將呢一個咁樣嘅 engine 裏邊嗰啲咁嘅廢氣咧，就將佢處理咗佢。trap 咗佢。係啦，處理方法好簡單啫，就駁條喉喺個 engine 個 crankcase 嗰度，然之後咧去翻嗰個生氣 intake manifold，一索就會燒埋佢乾淨淨咁樣咯。咪好似 PCB 咁咯。係啦，冇錯啦，就 positive crankcase ventilation。係。咁後來嘅所有嘅新車咧，都政府就立手例規定要做啦。咁呢啲前期嘅冇立例，但係喂玩車還玩車，都對呢個社會有責任。係。所以咧就自己加翻個油壺，將嗰啲有害嘅氣體去一去個壺嗰度，等佢 condense 咗變翻做油。喂，話時話啦，
60年代嘅車需要整個油壺，咁我發覺咧2010年嗰啲好多嗰啲 direct injection 啲車都自己又整翻個油壺喺度。係啊，世界真係之前我哋有見過㗎啦。喂，你講到呢個廢氣咧，我又想講一件事。你記唔記得 Casa Mini 好早期個行李箱蓋係向下開嘅？係啊。原來個原因點解後尾改翻唔俾咁開咧？又係廢氣喎。哦。因為原本嘅設計咧，個設計者就話你打開咪可以擠多啲嘢咯。但係原來發覺廢氣排出嚟係會死人嘅，焗翻到個車廂嗰度會死人嘅，所以就唔好啦，你唔好咁樣用，咁啊做翻上揭式就算啦。喂，但係我冇諗過咧，呢套避震即係呢個都叫好原裝嘅避震，都仲係幾舒服喎。係，我記得後期 Casa Mini 就改到越嚟越硬㗎啦，其實，但係呢架仲係原來都幾舒服喎。佢車頭又要轉彎，又要有動力，係嘛？咁佢咧就用咗雙搖臂，令到個 unsprung weight 輕咗啲啦，咁舒服啲啦。咁要有副車搞咯喎。冇錯啦。當時嘅車殼咧根本上係頂唔住嘅，你都行麥花臣都撐住穿窿添啊！穿窿。所以咧，你見到50幾年嘅車，後來都60、70年代啲日本車都學佢啦，揾個副車架頂住咯。係啊。咁而頂住佢彈弓咧，亦都唔係行好長行程嘅彈弓，直情係用出人意表嘅一嚿橡膠。車會嘅朋友叫漢堡包啊嘛，嗰嚿。其實應該係圓錐形嘅，應該係。冇錯啦，呢一個咧有名堂啊，呢個咧叫做 rubber cone。係。嗱，呢個圓錐形咧，喂，你會睇少個圓錐形，我點解唔用圓柱形啊？係。就係特登用圓錐形咧，佢前面嗰度尖啊嘛，所以一受力一壓咧，初頭嗰段咧咪輕啲咯。係。就做到一個 variable spring rate 啊，幾鬼聰明喎！佢雖然行程短啫喎，佢喂都舒服㗎喎。係啊，真係好嘢喎！喂，但係呢種雪糕筒嘅設計咧，我哋好似冇喺其他車見過喎。有冇聽過？真係冇。大家如果真係知道邊部車用過，就留言講翻啦。即係我見到有啲貨車啊，成咧，或者其實有啲車咧，佢個懸掛系統行到盡嘅時候咧，仲有一嚿咁樣嘅膠要嚟做最後嘅 stopper。係。但係靠晒做彈弓咧，我都係。係啊，係啦。你覺唔覺得呢架20世紀排名第2，影響人類最重要嘅車？係真係好重要啊！好重要，啱先同啲朋友講咧，即係討論點解點解唔係 B 圖啊？大家生產年期都係咁上下長啫，係嘛？都係30零40年啦。有少少唔同嘅，一個完全創新嘅概念嚇。喺1959年 launch 呢架車，即係話佢1955年咁上下已經開始諗啦。係。喂，佢諗到嗰樣嘢，唔單止令到呢架車成功生產咗40年啦嚇。係。喂，我哋今時今日仲係覺得呢一套係好好用，仲係繼續用緊喎，承先啟後。係啊，所以呢部嘢係真係有開創性、突破性嘅，真係影響好大嘅。你睇一個咁簡單嘅車頭雙搖臂，後 trailing arm，用咗幾多年？你用到我諗90年代都仲用緊啊！係啊，仲有前置橫嘅引擎更加唔好講啦，係開創啦直頭。咁但係當其時 BMC 廠嘅老闆俾嘅指令都幾 tough 嘅，10尺長未邊喎，4尺闊，4尺高，一定要4缸4轆啊！你大家唔好奇怪點解要4轆啊？因為當其時啲 bubble car 係興3轆㗎，賣到咦冚冚嗰啲德國嗰啲咩 motor scooter 嗰啲賣到咦冚冚，其實係好難做㗎。其實嗱，歐洲打完仗之後咧，大家都殘咗㗎啦。係啊，但係英國哎呀，呢叫打勝仗啊！係啊，打敗仗嗰啲都3個轆啫。係啊，打勝仗冇3個轆啊。係啊，成我體統喎。仲有話到尾，其實當其時英國仲係工業大國嚟嘅，即係工業技術係好先進嘅。難得就係諗到呢個 Mini 啊，即係咁 compact。可以坐4個人、4個轆、4盤、4衝程幾多個4字？你諗下佢賣超過500幾萬部喎 Mini。我講 Casa Mini 呢架係 Mark One 嚟嘅，其實 Casa Mini 出過好似6代啊，即係有去到 Mark 6啊，好似咁每代都有啲改動啦。但係 Mark One一出，嗰幾年之間係賣咗超過100萬部喎，哦，係好得人驚嘅喎。最主要我哋以前都講過咧，佢行頭轆。呢一個頭轆呢個概念，你話係咪完全係新咧？咁又唔可以咁講。之前不斷都有人去試，係啊，亦都唔係咁容易成功嘅，係有啲車出咗嚟嘅，啊，咁但係呢一個佢嗰個均速嗰個慢向節咧，係相比於較早前面世嘅咧，譬如啲法國車，係啊，
佢明顯地就係嗰個長度可以縮到好短啦。係啊，第二就係個轉向嗰個角度可以好大。好大嘅喎，係啊。咁令到成架車咧個實用性係好強啊。係，仲有一樣嘢就係架車揸起上嚟好玩嘅喎。係啊，係。佢唔係做咗一部即係代步用嘅車就算數喎。可能呢個係副產品唔明，係嘛？係啊。但係總之點解賣到咁多，就係話到俾人聽。英國佬都係追求駕駛樂趣㗎，即係佢將嗰個機器部分壓縮到咁加翻，放咗喺前邊咧，一則就可以令到個咁細嘅車得到咁大嘅空間。二則咧，個重量分佈咧就冇話論論盡盡咁。係啦，係啦。令到呢架車，喂，活躍嘅賽車壇幾十年。係啊，到今日都仲鬥緊。我喺 Top Gear 創刊嘅時候咧，有喺個賽車場揸過啲舊 Mini，但係唔係咁舊啦。佢真係可以做到你 lift off 個 throttle 就佢重心就改變啦。你喺個彎度點一點 brake 又改變啦，即係同揸卡咪一樣咯。所以點解我舊嘅 Mini 係咁鬼 karting feel 就係，其實而家你就算好普通咁揸都感覺到，佢係好容易嗰個重心嘅改變係好容易出現嘅，但係又唔嚇人喎，唔嚇鬼喎。你準備好就得㗎。即係佢有今天電動車嘅優勢，係嘛？低重心，低重心係呢樣嘢咧。亦都係令到即係當其時啲車廠咧眼前一亮，係可以有一部咁 compact 個重心又咁靚，只要我想啲辦法將個馬力整大嘅話，成個車由一個房車變咗做一架跑車。係啊，死啦！我哋一口氣講咗好多嘢呢架車，真係好值得講啊！因為佢好多嘢都係突破性啊，係突破性啊，即係唔係承先啟後咁簡單啊，係完全創新突破，而且咧影響咗後世幾十年，一路仲用緊。係啊，話時話啦，你知唔知咧？我哋話打開個 engine 叫做打橫向。係啊係啊，你有時見到啲外國書咧，佢有一個好得意嘅名㗎喎，佢話叫做東西向。東西向。哦，OK，我都見過啊呢個。你一揭開個車頭冚咧，好似望住個地圖咁樣。係。咁以前啲車咧就打直擺啦，咁啊南北向咁就點解咧？我阿 Sir 話我聽㗎。係。佢話咧嗰啲外國人啊，唔係好似你想象中讀咁多書，你縱向啊，係啊落住條路，喂啲咁深嘅，好深㗎，真係唔好搞咁多嘢嗱。你話南北嘅大家都明，大家就聽得明啊，係啊，幾落地啊嘛呢啲啊。點解我要揀呢個1964年？佢就好似一杯煎酒咁樣，即係好好味，好順和，冇其他嘢。咁啊，但係咧一路發展落去咧，無論因為實際用途或者商機啊，或者賣多啲咧，你就好多煎曲啊、煎些粉啊、煎湯力啦。所以點解嗰啲咁樣嘅 Mini 咧衍生好多古靈精怪嘅？係啊，但係咧佢個骨子裏咧都係我哋頭先講嗰啲特性啊，令到佢受歡迎啊。係啊，50年代嘅車做到咁高嘅速度、咁好嘅反應，同埋個油耗喺當其時只係7 lit 鬆啲嘅啫，7 lit 鬆啲個油耗，好犀利喎！好犀利喎，大佬嗰陣時冇車廠 care 油耗，當然做呢架車係因為油耗嘅，因為嗰個蘇伊士危機所以做嘅。咁但係呢啲上網大家可以睇到㗎啦嚇。咁我哋又試下另外一部啦。好啊，今次呢個係煎曲啊，煎曲。哇！真係幾好睇喎呢個車啊！即係就算冇風又睇，即係所以點解呢一種 CV Joy 即係一出就殺低晒啲法國佬？係咯，呢架木咧我一路都想揸㗎啦，因為以前咧我好記得喺 Car and Driver 工作嘅年代咧，佢哋每次過澳門做澳門賽車咧，其實就去玩嘅。而家先話俾大家聽啦，就係會租架木。咁啊有賽事去做嘢啦，做腳車啦，夜晚就去食嘢啦，好開心㗎！呢樣嘢我90年代我喺澳門做過啦，我幾個同學租架木咁啊，環島2日遊咁啊，食下嘢好開心㗎。
但係到後期冇啦，即係因為安全嘅問題啊，澳門政府就基本上唔俾你咁玩㗎啦。但係呢架屋咧望落去好似個馬步係比普通嘅 Mini 再闊大啲㗎喎。係啊，個 wheelbase 都係屬於長嗰隻啦。係，所以成架車揸上嚟嗰個感覺係唔一樣嘅，定好多嘅。頭先我哋揸緊 Mark One 嘅時候，我哋咪講話個尾啊會喐啊，你收油又好，俾 brake 又好，都會好容易 trigger 到佢個重心轉移啊。呢架就哇四平八穩咁嘅喎，我諗係同佢當其時出現嘅時候係想做軍車有啲關係，又想載人，又想加套四驅，睇個樣就似啦。係啊，即係一架好輕便嘅多用途車輛啦。係。咁結果你話係咪遇到嘢啊？去唔得啦參到軍咧就唔得喎。不過有人就利用佢呢一個咁樣嘅上落方便啊，唔需要話太鏡石嗰啲咁樣嘅周邊車身沙板啊，咁啊有人攞去沙灘嗰度玩，知佢得到一個別號叫做沙灘車 buggy。但係 Mini 其實講獨特嘅車咧，今日我哋都見到部啊，係嗰部 pickup 係咪都比較少見啊？係啦，好有趣啊，真係好可愛。我仲記得咧，舊 Mini 係仲有雪糕車嘅喎，仲有一個睇我嘅車啊，即係2層㗎，有床喺度㗎，好得意嘅。即係點解一部 Mini 可以變咁多嘢出嚟咧？頭轆有好處啦，就係相對於傳統嘅尾轆車，咁啊冇條直塞啊嘛，係嘛？冇咗條 propeller tunnel 啊嘛，係啊平地台喎，又可以低重心喎，好現代嘅術語啊！平地台入邊任你點樣雅裝豪裝隨你做，幾好 feel 嘅，間中揸下呢啲車嗬。你仲記唔記得嗰陣時你揸過嘅感覺啊？哇，好開心啊！係咪覺得自己青春無敵啦嗰陣時？喂，嗰時啊，確係青春無敵啦！嗰時30出頭，喂，我哋幾個同學咧，即係全男班啦，唔好意思啦，就係好嘈噶嘛，開晒頂咁樣，嘈喧巴閉啊咁樣，我哋喺度唱歌，引吭高歌，唱歌唱到冇嘢唱咧，校歌都唱埋出嚟。呢件事係好愉快，而家諗翻起都好開心。係沿住嗰個澳門賽道啊，咁啊又上松山啊，又發夾彎啊。呢架同你當年揸架有啲出入喎。哦，我唔記得咗啦，成30年前。我諗啲胎一定冇咁闊啦，呢條都比較闊嘅。冇錯，胎一定冇闊。引擎應該呢副係強勁啲嘅引擎嚟嘅。冇錯。印象最深刻咧就係平生第一次揸冇動力輔助臂力嘅車。以前咧嗰個租車場咧喺新口岸對面嘅，係一笪空地嚟嘅，但係笪空地唔係平嘅，佢係用啲泥土啊、泥沙咁樣堆高咗一個台咁樣。係啊係啊。於是乎你攞咗車之後咧，你駛出去落馬路咧，第一件事咧就要瀡低。可能係1尺半尺咁嘅啫。係。咁咧瀡落去睇下冇車就瀡落去個輕印住個臂力啦。點知個車唔平，咁意識到哎呀冇 welcome service 啊，要大力啲揼個臂力啊，揼得平個車咧，個車頭要去馬路中心啊，好彩冇車嚟咋。通常第一腳都係咁啊，即係唔為意，冇 service 喎，就係咁噶啦。咁我今朝揸咗一陣間啦。咁晏晝食飯嘅時候，我又揸翻自己嗰架車。係啊，一腳揼落去，差唔多成個人衝。呢架車咧係單 SU 發動機。係啊，老實講，我哋之前揸嗰架咧就係雙發動機。係啊，咁60幾年嗰架，踩到上去快咧，就梗係唔夠佢快啦。係，但係咧單發動機有好處嘅，就係個怠速啊、低速嘅時候咧，個穩定性高啲嘅。係係，調起上嚟冇咁頭痕嘅。係，孖級係好頭痕嘅，真係。踩高咗就唔夠，係啊，唔夠啊，唔夠啊，好明顯噶，即係有啲頂頂地嘅感覺啊，即係佢嘅供油量係咁上下噶啦，但係呢架車誒速度感好強烈，即係就算而家只係行緊50度嘅啫，係啊係，個感覺到好似自己跑車啊，超級跑車啊，所以啲人話揸 Mini 係有卡嘅感覺咧，係 Mini 屋咧就係 Mini 之中嘅卡。係加次卡喺隔離，好似伸隻手都摸到咁樣。係啊，你伸前啲摸到個轆添啊！我思怡，你點諗到一部 Mini 可以變成咁多個版本咧？今日都未出晒嚟㗎，仲有開篷啦，仲有啲 Mini Cooper S 啦，都冇啦，太多啦。不如觀眾又留言講下，你喺澳門有冇揸過呢個屋先？你最中意嘅 Classic Mini 係邊一款啦？定係屋仔已經令到你好懷念，好似呢位阿龍生嘅。係，短嘅2日遊，我一記咗幾10年喎。係啊，真係。有啲乜嘢嘢可以對遊客有咁樣嘅感染力啊嘅吸引力咧？
喂，我哋成日話香港要搞旅遊業咧，都要諗呢啲嘢先得。唔使搞啲咩繽紛喎，可能整啲特別嘅車租俾人，就已經好多人嚟㗎啦。好啦，今日又係一日拍3部車，好趕，天黑啦，好凍啊！我哋應該閂晒佢嘅。頭先我見阿符揸呢架咧係咁樣，你都有少少啊，其實。因為佢兩旁個棚咧，令到我睇唔到嘢，係啊，耷低睇啊，係啊，垂簾聽政咁嘛呢個。仲有佢呢個波棍，其實你係要挨得好前。咁呢個係60年代嘅歐洲車嘅慣例嚟㗎啦。咁即係你轉波咧，你永遠都要做啲用埋個身體嘅。係，所以嗰啲歐洲人點解個肚腩會細啲咧？咦，你買翻架呢架好喎。係啊係啊。咁就唔使做咁多運動啦。好啦，咁啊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記得 subscribe。想加入成為我哋嘅會員，當然歡迎啦，撳個加入掣。Facebook、IG 亦都 follow 埋、like 埋啦，好唔好啊？係啊，越嚟越凍添。係啊，好啦，翻去啦。好啦 ，OK，拜拜啦，拜拜。